呢度呢係荃灣享和街。呢度呢就有個垃圾桶，幾乎每一日都有咁大堆垃圾俾人哋抌出嚟嘅，係非常之大袋嘅垃圾桶係滿咗，跟住個個咁大堆就抌喺地下，每朝都需要呢啲外判工人執走。唉，真係夜晚黑仍係抌垃圾係唔犯法嘅，唔使罰錢嘅。香港而家都唔知點講，啲人係唔會拎去垃圾站抌嘅喎，每日都係咁嘅喎，點搞呢？食環署啲職員去到邊呢？